好啦，嗱，最離譜嘅係咩呢？就係魯比奧啊，明明應該喺個制裁名單上邊。嗱，當佢上任做美國國務卿嗰陣時，中共咧就偷偷地將佢嘅譯名就係從盧比奧咧改咗做魯比奧噶，就係話兩個唔同嘅人嚟，真係叫做打飛機咧打到離晒大譜噶，就係唔夠膽得罪咧係現任咧嘅國務卿。好啦，咁啊呢個中國大陸咧其實從來咧都係咁，從來咧就係當佢唔夠惡嗰陣時就會自動咧收皮噶。好啦，王毅都係一樣啦。王毅而家咧仲要走去見盧比奧噶，因為出席呢個慕尼黑安全會議，必須要見到係盧比奧。好啦，就同之前殺氣騰騰咧所講嘅嘢就唔同咯，就話中美要對話，對話比對抗咧更好，合作比衝突咧更好噶。又係中國大陸典型打唔贏嗰陣時又再咧出嚟話和平最好啦。中國大陸同你講和平嗰陣時就係一定咧對佢不利嗰陣時嚟噶。